好啦，嚟到廁所嗱，咁今次廁所嘅瓷磚亦都係全拆，就用翻廚房嘅瓷磚，就係水墨紋配嗰啲金絲紋嘅嘢，咁都係一樣好高檔。OK 嗱，另外咁今次呢個廁所嘅面盤咧，同埋嗰啲位置其實都改晒㗎啦。咁今次呢個面盤咧就擺喺個呢邊呢個位置啦。咁佢個闊度就係470，佢個深度咧就係380，咁其實偏細嘅。但偏細得嚟咧都可以用到。另外佢呢個面盤高度咧就950都冇問題嘅，我用都係好輕鬆嘅啫。咁另外今次因為個面盤呢個位置比較薄啊，咁所以只能夠配一塊薄鏡，智能嘅薄鏡。咁呢個薄鏡咧前面就有燈嘅，咁另外佢仲有一個發熱啊，即係叫除霧嘅裝置。咁呢個位置就熱嘅。OK， 咁樣啦。OK， 我就再睇個玉屏咁呢個玉屏咧就係不鏽鋼嘅鏡鋼面，咁你補翻差價就可以㗎啦。咁佢呢個長度咧，即係呢個企缸嘅總長咧就係1600 mm， 而呢個玉屏嘅總高咧就係1900，係加高咗嘅。因為如果標配咧就係130，咁基本上就係唔夠高嘅，容易啲水彈出界，所以基本上我做啲玉屏全部都係掉1900以上嘅。OK 咁喺呢個位置咧就加咗個感位，咁就可以避開呢一個位置嘅。OK， 咁就係咁樣啦。咁佢呢個啱啱出入嘅空間咧，都喺正呢條路上邊，咁都好闊嘅。就咁樣啦。再睇下呢個企缸，呢個企缸總長就係1600，咁另外佢呢個闊度咧就係700闊，咁其實都 OK 啦，即係都叫勉強夠啦。OK，我哋再望下呢一個地台呢個位置。